呢個證券行業咧就唔係淨係睇股票走勢咁簡單㗎，仲有好多啦，包括 marketing 啊，包括 settlement 啊、電腦啊，好多個範疇㗎。而我睇個行業嘅前景咧就相當好㗎。有一個數目咧，我希望大家都記住就係話，香港嘅股民咧係得85到90萬嘅啫，都係嚟去幾廿萬嘅啫。每一個跌潮咧都篩咁一部分人出局㗎啦。但係內地嘅股民係過億㗎。咁呢過億嘅股民咧，嗰部噗噗車就仲未嚟得，咁啊唔排除深圳啊、廣州啊有啲地下嘅錢落咗嚟，咁啊但係到真係嗰部噗噗車要行嘅時間咧，就排山倒海㗎啦。就算你話銀行啊或者邊間大行啊，冇一個都做得晒㗎。我做咗30幾年股票，我好有經驗。個市一嚟嘅時間，啲電話一爆嘅時間咧，你叻晒就聽一個電話啫，聽住呢個電話，攞住個電話，等等先咁樣。做完呢個盤即刻做嗰個盤，你最多都係咁樣嘅啫。你一對耳仔一個腦嘅啫嘛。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係根本上係做唔切㗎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有1% 落嚟咧，就等於一張凳仔2個人坐；如果有2個人落嚟咧，就一張凳仔3個人坐。咁事實上嚟講咧，證券業嘅前景咧，可以咁講。我俾一個好簡單嘅數，我講頭一 part 俾阿彭偉新講第二 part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每日嘅成交金額而家咧講緊800億咧，好靜嘅個市嚇。哇！個市成交咁靜啊，咁樣靜得咁緊要。你知唔知800億係咩嘅數咧？1億咧係講緊咧係25萬，一億係咪25萬啊？25萬佣金，咁啊10億就250萬，咁啊100億咧就2500萬。咁800億成交咧就等於800億嘅買入同埋800億嘅賣出，即係1600億。即係每日啊喺個市場上面咧，已經講緊有幾億嘅佣金喺度㗎啦，4億㗎啦。咁如果你計埋晒成個月份20個交易天，我當每日成交800億嘅啫，一個月咧講緊咧已經係天文數字嘅佣金喺裏邊㗎啦。咁呢個天文數字嘅佣金喺裏邊，其實一年落嚟咧，只係有多冇少，因為有時嘅成交金額咧去到1000億、1200億都有㗎嘛。即係我要同你講，每個股市每日嘅成交金額咧，已經代表一個大數嘅佣金㗎啦。不過可能係匯豐啊分咁多啊，呢間行分咁多，呢間行分咁多。問題你可以着幾多嘅啫？咁而家仲係直通車未嚟喎，直通車將來要嚟嘅話，成交金額可能係1500億、1800億，甚至乎2000億或者係2500億都唔頂嘅。內地一日成交過千億、過2000億都有㗎。所以睇見啲內地嘅證券公司賺嘅錢冚唪唥都係講億聲幾多十㗎啦。呢度一定喺度㗎啦。一定緊要，多你一個佢就咁大嚿，少你一個佢一樣係咁大嚿。問題我唔係要講一樣嘢，就係話咧，我哋已經做緊證券行業，我哋點樣喺呢個咁大嘅餅，我拗翻一嚿咁解嘅啫。咁當然之拗翻一嚿唔係代表我今日考到178題，我就即刻可以拗到嘅，有好多配套㗎，包括你要對一啲金融產品嘅認識啦，包括你要知道乜嘢叫股票，最低限度你要知。包括你要認識乜嘢叫被對證，乜嘢叫期權，咩叫期指，個運作係點樣，落盤嘅程序係點樣，同人哋溝通嘅時間係點樣講法，同埋咧對股票嘅中期、短期嘅認識係幾多，客會問你嘅。如果到咗咧客嘅資料係多過你嘅話咧，你就弊家伙㗎啦。仲有而家講緊嘅市面嘅股票唔係1隻2隻啊，你可能講緊100隻、200隻、300隻，你梗係冇可能全部跟晒啊！我哋都冇可能全部跟晒。但係點解喺電視機面前見到我哋好似你問到每一隻我都識答咧？其實道理好簡單。當你睇得多嘅時間咧，你腦海中咧就會將嗰個記憶咧係鎖死咗喺度㗎啦。到最後尾電視機有個走勢一打出嚟嘅時間，第一你知道嗰個業務係幾多，第二你知道個走勢嘅走勢係點樣睇法。到其時咧，你去演繹嘅時間咧，自不然咧就好輕鬆㗎啦。咁啊當然知啦，成個大市嘅技術走勢一陣我試講，而係話最緊一樣嘢就係話咧。我哋做嗰樣嘢，或者我哋學嗰樣嘢，個餅有幾大先？如果個餅係細嘅話咧，你都飛你都冇用。但係個餅而家我同你講啊，就算成交金額好細咧，都講緊800億㗎。你知唔知20幾年前1987年啊？我教書先講啊，今日我成日講少少啦。當其時咧，成交金額幾多知唔知啊？係30幾億咋。
30幾億已經做到我哋趴晒街，因為嗰時候實物交收啊！你真係買股票翻嚟要登記要打印啊，真係數都數到你死下。但係而家唔需要㗎，而家無紙化證券，你冚唪唥都係電子交易㗎啦。所以變咗咧，做到幾大都好都冇雙方。我哋今日就算1億2億生意，我6點零鐘我就可以收工㗎啦，因為我唔需要數股票啊，我唔需要登記啊，我唔需要打印啊，即係好多後人嘅嘢係唔需要做㗎啦。即係變咗咧，公司裏邊嘅 operation 咧，只要你上咗軌道，呢個係一個平台嚟㗎。呢個平台如果 support 到你、支持到你去做嘢嘅話咧，你今日做10萬蚊生意，佢就係咁做；你今日做100萬，個客打電話俾你，好長江140蚊，唔係125蚊，我當125蚊啊，其實124個幾啫。咁125萬嘅生意，佣金就算天一半地一半咧，你嗰份咧都袋咗千幾蚊落袋㗎啦。調翻轉頭，佢打電話俾你，同你講，同我買2,000股中人壽，咁又係咁樣做法。你一個 order 100萬，你一個 order 4萬蚊，係兩件事嚟㗎。但係作為即係一個做生意嘅人，就等於你一個超市，你賣到一樽紅酒，你係賺幾十蚊；你賣咗一樽 XO， 你係賺好多錢。但係咧，你乜嘢都賺，你唔好睇輕個細客，10個細客就係已經咁多，100個細客。如果你每日做到100個細客，你好掂㗎啦，已經即係一個月講緊以幾萬蚊佣金㗎啦。所以點解咁多人咧咁嚮往去投身呢個行業就係咁嘅原因。其實嚟講咧，做細嗰啲咧就梗係好辛苦啦。但係咧一個大浪一嚟嘅時間咧，由於有好多人咧想係投資股票，只要你係俾到個信心佢哋咧，佢哋慢慢咧就會咧有個信心俾翻你。咁你唔好忘記喎，好多人話啊，我唔識行，初出嚟，但係當你打張卡片出去嘅時間，你做成第一單雕嘅話咧，佢1個會拉2個俾你，2個會拉6個俾你，6個會拉15個俾你，15個再拉30個，30個一拉上去就係已經係50個，50個拉做唔晒㗎。因為咧，我講緊香港嘅股民咧，當幾十萬都已經做到趴晒街嚟，如果忙起上嚟。如果你講緊話噗車真係一行嘅話咧，其實咧呢個行業嘅從業員咧根本上係唔夠用㗎。